大家好，我係藝人海俊傑。我而家身處喺廣州中山大學醫院附屬第一醫院。我太太患有急性肝硬化，喺呢兩日裏邊係醫生係話可以換肝。但係我哋已經喺瑪麗已經住咗20日，喺十字車裏邊咧直接轉介過嚟呢個廣州中山醫院。喺錢銀上咧，我哋咧就係籌好好嘅朋友咧，就係已經籌得70萬，但係咧我哋而家係仲爭70萬。我希望大家咧可以，如果可以幫到幾多嘅就幫幾多個，因為每一分每一秒咧都係時間。而家我係可以證明，而家係11月8號，而家係夜晚10點鐘，而家係夜晚10點鐘。我係海俊傑，我唔係騙子，我之後所有好多嘢可以 prove 俾大家睇。我太太係呢兩日係可以換肝嘅啦，但係真係好爭好多，真係爭一半錢。我哋籌70萬，而家有150萬，就係因為每一個 patient 都係有病態好唔同嘅，希望大家可以幫到一分，幫到幾多就得幾多。好多謝大家，多謝大家幫忙，唔該。大家好啊，歡迎嚟到現在就資料呢條 YouTube channel， 我係芝麻仔，等紫菜女同大家打聲招呼先。大家好啊，我係紫菜女啊。我今朝起身嘅時候咧，即係香港時間夜晚啦，一起身我就見到喺 IG 啦，咁海俊傑 share 咗呢條片，因為我本身都中意佢同 follow 開佢，所以一開就自然彈咗呢條片出嚟，咁我就即刻同芝麻仔分享啦，都關心同擔心嘅，咁所以值得同大家講下。咁啱啱都睇完多一次啦，其實即係之前我都 loop 咗好多次㗎，但係即使係頭先嗰個 moment 咧，我再睇多一次嘅時候咧，我個心其實都好酸同好揦住。我本身就應該我當然會認識海俊傑啦嚇，應該好多香港市民都認識啦，但係即係我諗我可能冇紫菜女你咁有印象嘅，就係因為即係我素來都冇追開佢嘅，但係即使係好似即係唔喺現實世界唔認識呢個人，但係咧聽完佢咁樣講咧，即係呢段片咧都好想伸出個援手啊！如果可以幫到佢嘅話，咁我諗有3件事大家好想知同好想討論嘅嘢啦咁我哋邊3件事咧，跟住落嚟咧就可能講完呢3件事咧就等紫菜女咧講多啲有關海俊傑嘅背景咧，等大家咧可以認識海俊傑多啲。第一件事咧邊3件事就係我諗好多人咧，首先其實好痛嘅第一件事就係即係大家會呢條片係真定假？因為呢個年代咧有 KK 園區啊，太多假嘅嘢，又有 AI 又成咧，啲嘢根本上你係分唔到真同假嘅。咁係之前吳君如都有一單啦，係完全 AI 㗎嘛，嗰個證實咗啦。咁但係今次佢攞嚟講笑啫，佢好似之前嗰個係但係今次你睇廣告嚟嘅添廣告嚟添啦但係今次即係應該唔係攞呢啲嘢嚟玩㗎嘛，你睇翻佢頭先嗰段片嗰個語氣感情各方面嘅嘢咁所以好揦住嘅就係，如果萬一呢件事係真嘅，但係咧原來喺其他地方充斥住有咁多假嘅嘢咧，令到本來係可以想幫佢嘅人咧，都即刻要好似我咁樣咧，其實個腦咧不停咁樣諗，到底係咪真定假？你呢一壇嘢你冇得諗好耐噶嘛，係咪？你換肝呢啲嘢咧，其實係好刻不容緩㗎咁應該係換屍肝㗎啦唔會話即係活體移植㗎嘛，因為我唔知道佢話佢返咗大陸啦，但係即係我常識嘅認知活體換呢個腎肝其實即係喺法例上好似如果我講錯嘅，你歡迎糾正翻我，因為我孤陋寡聞，好似係要親屬直系或者係點樣先至可以做一個活體
器官嘅移植㗎嘛嚇。咁你如果你話屍肝呢啲咧就冇得等㗎嘛，係咪先嚇？你等得嚟都，所以你見佢咧其實都好着急嘅。咁第二樣討論嘅嘢咧就係我諗好多人都會諗啦，就係喂大佬娛樂圈喎，仲要係新手冠軍喎你撈咁耐都即係冇70萬對我呢啲普通人嚟講大數目係咪？咁但係你喺即係呢個界別呢個圈裏邊咧，可能唔係一個好大嘅數目啊嘛，係咪？都係錢咁當然啦嚇，但點解都冇咧又即係可能啲人就會從呢個角度去睇，就會更加去想像呢條片係真定假啦咁即係第三樣令到我去諗下嘅嘢咧，就係喂即係點解要返大陸換肝咧？又或者係咪即係頭先佢本來喺瑪麗嗰度做咗住咗20幾日㗎嘛？咁同埋咧嗰個數目係150萬㗎嘛如果你話可能有啲人仲停留緊，即係國內，因為應該平啲嘅喎又或者點解可以喺返國內換嘅，或者係即係你可能食飯咁樣咧，返大陸就平啲，但係呢啲嘢喺大陸做有冇人做？點解咁貴？市價係唔係定合唔合法咧？呢啲呢3個問題，我覺得好值得討論嘅。咁首先你話係咪 AI 先？你點睇啊，紫菜女？我覺得唔似 AI 嘅，因為我見到佢即係幾樣嘢啦。首先，我覺得我認識嘅佢啦，佢都低調嘅。平時佢唔會無端端拍呢啲嘢出嚟，即係同埋睇到佢神情語氣係好着急，即係冇辦法之下唯有向公眾公開咁樣求助。咁當然頭先關於錢嘅問題，有人都話佢藝人協會定好多藝人咁古天樂啲會幫佢。但我諗佢嗰個情況咧，最快嘅方法就係喺自己個 social media 向所有人都求助先，咁包括佢啲藝人朋友噶嘛。咁呢個係佢最急切嗰個方法咯。咁但係即係睇翻佢，因為佢好急啊，即係冇辦法之中好無助、好心急嘅時候，唯有咁樣做。你見到佢啲打燈唔會特別靚咁即係我覺得 AI 嗰啲多數啲嘢完美啲㗎，即係會靚啲咯啲嘢，即係可能啲打燈陰影神情唔係咁樣嘅。即係我覺得佢呢件事好人性嘅，我睇就幾方面都。我都覺得唔係 AI 嚟嘅。咁第一啦，就係佢喺你最叻整 AI。就係我有玩多咗，但係就唔係好話最叻啦。其實即係我而家認知嗰個 level 咧可能都仲喺呢度。咁就係真正我要學嘅嘢咧，其實喺呢度嘅，仲有排學咁但係我會覺得係首先佢喺翻自己嘅 social media 嗰個 account 嗰度發布呢條片㗎嘛。佢唔係喺其他不知名嘅群組各方面你揾到呢條片啊嘛。咁首先即係你喺自己嗰個 social media 嗰度，你播呢條片嘅話，咁我覺得已經減低咗好大嘅機會係假嘅除非一個可能性就係佢嗰個 account 俾人 hack 咗，即係俾人哋盜用咗跟住先至再整條 AI 片出嚟。咁你係咁就冇説話好講啦。同埋第二嘅學阿紫菜女你話齋咧，即係 AI gen 出嚟嘅嘢咧，其實係會再靚啲嘅即係會靚仔啲嘅不過你可以調，你可以話唔係啊，你特登要做到咁嘅效果定點樣係可以，但係即係正常做出嚟咧，我又覺得真係無論啲語氣神情各方面咧，係真得好緊要咯如果你話佢係假嘅話，我只能夠咁講啦。第三其實我唔知道係刻意定有心啦定點啦。如果你又話佢係假，因為咧你睇佢條標題咧，佢係急切換肝定點個需要啦。見到佢係寫錯咗字嘅嗰個設字係佢用咗假設個設㗎嘛。咁你可以反映到其實佢係好即係一個好急好亂嘅狀態底下去做呢件事嘅。咁第三有一樣個即係唔好話疑點啦，係我自己都諗唔通個位咧，就係佢係好需要呢件事啦咁仲要同公眾講開，幫得一分得一分啊嘛，係咪？咁但係問題就係佢又冇留低
即係點樣去幫？係啊，點樣去幫佢？係啊，所以佢真係好急，好多人都 comment 關心，即係你首先唔好理人哋覺唔覺得咁易又成啦，但係大多數 comment 都話真係想幫你，點樣捐錢，點樣捐錢，即係佢都未得閒覆啊，即係我諗佢真係急得好緊要，好亂咯個人，我覺得佢都係啦，咁所以即係有好多種種嘅情況啦嚇，咁我先假設啦，即係好多嘢都冇話100%，但係即係你講到救命呢啲嘢咧嚇，即係唔好嚟，寧可信唔會攞嚟，真係你唔好攞嚟玩，我唔覺得佢攞嚟玩嚇。咁條片我又覺得好真。咁啊，輪到第二樣討論嘅嘢咧，就係即係喂撈咗咁耐嚇，即係都搞唔掂嗰70萬。首先咧，佢好似係話急性肝衰竭啊嘛，係咪啊？急性，即係你可能好多嘢係你冇得預期嘅，係突然間嚟嘅。咁你可能其實有啲錢，可能即係我假設佢係有呢筆數，但係可能擲住咗，尤其是即係物業嗰啲樣嘢，你唔係話即刻變就變到噶嘛。係喎，係咯。係啊，我買一層樓都有錢啦，係咪幾廿萬咁樣？咁但係可能即係你現金攞唔到啊嘛。嚇，有呢個可能性啦。咁跟住落嚟，即係你話係咪真係做藝人係咪咁好撈咧嚇？我又即係其實係有保留嘅。好多係咯，真係好有保留，都係打份工㗎咋。打份工啦嚇，有啲有好多藝人可能係好睇唔好食啦嚇，尤其是即係我哋即係我唔係藝人啦，但係以前咧應該咁講啦嚇即係我唔出樣噶嘛，係嘛？而家無奈地唔知點解咧嚇擺咗出嚟嚇，我調翻轉我都會緊張，我嚇不如着多件嚇買多件衫啦。咁有陣時你都見阿海俊傑咧嚇睇翻即係因為呢單寫睇翻之前咧咁有陣時出席啲聚會都要着靚衫又成啦，其實都花費好多嘅嚇。咁如果你唔係話係有啲好一線嗰啲藝人啊。即係你可以接到廣告嗰啲，因為廣告真係容易揾錢啦。如果唔係你話拍下劇嗰啲咧，其實都係辛苦錢嚟嘅嚇。咁你又唔係做主角咧，又都未必會揾到咁多，可能即係夠生活夠屋企嚇，即係過一啲好啲嘅生活咯。同埋你睇翻相，好似佢都有小朋友噶嘛嚇。咁所以即係玩下手上嚟嚇，你話突然間要籌呢一個數目咧嚇，未必係咁容易嘅，我都覺得可能嚇呢一個可能性。咁啊，紫菜女，你又認唔認同定點樣？我絕對同意啊！陣間我再講佢即係演藝上嘅道路就會明多啲㗎啦，係多啲啦嚇。咁然之後去翻你第三個 point 先。係啦，第三個 point 嚇，我諗好多人都關注嘅就係到底喺大陸裏邊咧即係咪要翻大陸做咧？咁你香港冇咧定點樣咧嚇？原來其實咧，我就係因為好好奇呢件事啊嚇，所以即刻咧喺 Google 嗰度咧嚇search 下就會打譬如大陸換肝嘅手術費嚇，咁你就會出到嚟咧嚇。原來其實海俊傑講嗰個銀碼咧，其實係市價嚟嘅喎，合理價嚟嘅喎，原來係咁貴嘅。係咁貴㗎，因為即係我會見到咧，原來都係popular 嘅一件事嚟嘅，好多人。因為我見到尤其是台灣啊，我隨便讀下啲 title 俾大家聽下，即係嗰啲新聞網站嗰啲 title 啦，話台灣等唔到啦嚇，有啲我唔講名啦嚇，即係有啲celebrity 啦，或者係各界嘅 celebrity 咧嚇，都花咗800萬赴即係負荊請罪嗰個負啦，去咁解啦，赴大陸咧去換肝嘅800萬台幣，800萬台幣咪差唔多海俊傑嗰個數咯嚇，即係個唔同啦，或者有彈性啦嚇，咁你除翻3-4咪100-200萬咁樣啦嚇，咁所以都合理嘅。係啦，呢度第二個咧又講咧大陸換肝代價120萬。跟住呢度又有講啊，即係都係台灣嘅新聞啦因為咧原來都興咧有啲中介咧，但係唔合法嘅即係台灣嘅法例可能即係唔準點，即係唔係話做唔到中介，我唔知冇深入研究，但係可能有啲規範啦，可能佢犯咗，即係有啲界限先可以做到。喺呢度咁講咧，即係靠呢一個
撈呢一個中介啊中國器官移植點都賺成千幾萬嘅喎即係大生意嚟嘅喎，你可以咁所以係我唔知道即係阿海俊傑係即係香港嗰個情況，因為佢喺瑪麗嗰度去咗，跟住又要去上翻上去，但係可以即係肯定咧，係大陸做呢件事咧係有，同埋係合法嘅。大陸都唔係話喂有陣時即係可能睇得多魷魚遊戲啊，或者係以前大家有啲 stereotype 即係對以前嗰個印象係咪即係非法去摘取人哋嗰啲咁嘅器官咧？唔係㗎，大陸其實都即係嗰啲科技同醫學進步咗好多㗎其實係做呢件事咧係 OK 同埋得嘅。咁同埋佢都有法規去影響。即係我呢度有啲新聞咧都有講啦中國器官移植嘅手術咧有個突破性嘅發展㗎，成功率可以達到90% 以上嘅。咁所以咧係勁嘢同好事嚟嘅理論上。咁同埋即係唔係話你想換就換㗎亦都係要有啦。同埋咧有陣時有啲器官即係咩都有得換嘅。我見你即係當然你眼角膜血管都有嘅，係有得移植嘅。仲有喎，如果你話正常去排咧，呢度咁講啦佢話即係嗰個喺大陸裏邊器官移植手術費係非常之高昂嘅。以肝臟移植為例。如果即係佢急性我唔知啦但係有啲人唔係急性啊嘛，但係都即係知道要換噶啦嘛，係需要俾10萬蚊人民幣做按金去等咋，排個 list 咋你都要俾10萬蚊人民幣去排做按金嘅咋。咁移植嗰個手術費咧最少呢度咁講都要60萬所以咧一般嘅家庭咧。其實如果你有呢啲嘅重病咧，係好難負擔嘅咁同埋即係難負擔嚟講咧，你因為大陸都有醫保噶嘛即係保險啦保險咧係唔包呢啲咁大型嘅急病嘅咁所以係咁就更加係啦。咁合唔合法咧？合法㗎你有正途咁樣做咁因為咧有啲即使係大陸咧，佢即係有啲新聞網站都講係即係佢有一定嘅限制比如腎臟啦呢啲咁嘅器官喺法規上邊咧，只係能夠喺親屬之間咧先至可以進行一個活體嘅即係移植咁即係你係父母子女之間或者係老婆仔女咁樣先至可以做一個即係腎臟嘅移植咯。咁所以我可以推斷即係你翻得上去而又做肝臟，因為肝臟可以再生噶嘛，係咪？唔係話攞咗一個出嚟就冇。咁但係可能會係屍肝咯，即係所以先至咁急咯如果唔係你排噶嘛，你其實有足夠嘅時間去籌噶嘛就係咁樣。呢種呢幾個問題咧大家都可以再討論下啦有你嘅意見或者係芝麻仔頭先噏嘅嘢咧錯嘅喎，有邊個攞留言話翻俾我哋聽啦。咁而家咧我都好期待紫菜女咧講多啲海俊傑咧背景同埋故事俾我哋聽。咁希望大家咧聽完之後咧幫到手嘅都可以幫下手啦。係即係就算唔係真係捐錢，好似我哋咁樣將講件事出嚟，多啲人知，睇下有冇人幫到，都係一個幫，即係佢都想大家 share 呢件事出嚟，係咯。咁我哋講少少啦，即係因為海俊傑咧，其實最近我成日講好多星秀嗰啲片啊，咁好多都係新秀冠軍啊，咁但係我都覺得海俊傑竟然冇被邀請，或者佢近年咧真係好少唱歌，佢係拍劇多嘅，咁但係都好想講翻佢係第13屆新秀冠軍啦。大家可能咧睇下中間最右面嗰位咧戴眼鏡嗰個，其實嗰個係丁文俊啊，中年好聲音1嘅丁文俊，當年咧就係海俊傑贏咗佢啦，咁就冠軍，咁丁文俊係亞軍嚟嘅。咁我真係認唔到丁文俊喎，而家嘅丁文俊咧，我覺得係有型靚仔好多嘅喎。係，但係你睇下海俊傑幾咁有型靚仔先嗱，咁佢好似mix 㗎，有啲似南美好靚仔嗰啲 mix 啊。係因為大家都對佢個點解會姓海咧？有人姓海嘅咩？咁呢個講少
少啦，因為佢咧的確係1/8個英國人嚟嘅，咁佢個great grandfather 佢個曾祖父係英國人啦，本身佢係姓 Harrison 嘅，即係好似 Beatles 嘅 George Harrison 嗰個夏里遜啊，係啊 Harrison，咁但係因為佢個爺爺咧以前喺上海嘅時候咧，佢係百樂門嘅歌手嚟嘅喎，即係嗰啲舞廳嗰度，咁當時想佢哋改翻一個即係中國人易啲記得嘅名啦，咁所以就改咗姓海，咁所以之後佢爸爸嗰代啊，佢爸爸嗰代係同阿李小龍切磋武藝嘅同校同學嚟喎，即係佢個 background 都幾勁嘅，咁所以就跟住傳到佢落佢呢一代都姓海啦，咁而且其實佢除咗佢自己參加新秀咧，佢個細佬啊海俊文都係參加超級巨星1，咁佢都出現過嘅。咁同埋喺娛樂圈裏邊，大家識得陳慧珊啦，原來陳慧珊係佢表姐嚟嘅，咁所以都佢個家族都多人認識啦，係咯。咁我而家都去下一張相啊，唔該幫我。因為講翻佢新秀嗰陣咧，其實有個環節咧，嗰陣時我喺香港啦，我仲喺香港，咁我好記得，因為我細個嗰陣睇新秀咧，首先覺得呢個人真係好靚仔，即係好似卡通片類嗰啲鬼仔咁好靚仔啦。咁但係令我最記得嘅就係嗰屆新秀咧，佢就同毛啟賢有個環節嘅，就係考佢哋升 key 啊，要唱心酸的情歌啦。咁如果知埋咗，你去下一張相啦，好經典呢一幕就係。心酸的情歌已經好難唱㗎啦，咁佢就要行上一級樓梯，要升一個 key 啊。咁跟住嗱，你見到企喺地下嘅丁文俊咧，已經係輸咗㗎啦，咁要落翻嚟。咁中間紅色褲嗰個咧，就去到嗰一格已經係，因為真係上到好高音㗎。我今日睇翻條片，大家真係 search 翻海俊傑新秀升 key 就會見到係好精彩㗎，真係高音到。但係佢係好都辛苦，但係冇走音啦，而且好靚仔、好自信嗰個樣啦，真係令到贏到好多掌聲，即係呢個係好經典咁，所以我想大家記翻佢咁樣入行啦。咁但係佢入咗行之後咧，咁芝麻仔唔該去下一張相，就係佢咧其實但係都有人有少少覺得係會唔會係內幕咁嘅，咁當然佢係嗰晚表現好好啦，亦都外形非常好啦。但係佢竟然喺新秀冠軍之後咧，1個星期內已經出咗首新歌啦，嗰首歌叫做《永遠的偶像》。都唔知道而家，所以到而家都咁靚仔咯。但係其實我覺得佢除咗係偶像派，仲係一個實力派啦。佢當時第一隻碟係好快出咗第一隻碟，所以啲人都覺得係咪內定㗎？點解咁快就度身訂做咁多嘢俾佢，冚冚聲要撲佢咁？咁佢隻碟叫做《微風中的海》啦。咁其實《微風中》呢首歌咧係頭先我聽翻好好聽嘅一首 Bossa Nova 嘅歌，係其實係翻唱當年小虎隊咧孫明光嘅一首歌嚟嘅，好好聽，大家可以聽翻。咁但係咧。即係講翻就雖然咧，當年華星咧捧得佢咁緊要啦，真係1個星期佢砰砰聲打造咗咁多嘢，但係其實咧佢就係出咗呢隻碟啦，跟住就冇乜點唱歌，之後佢都係拍劇多嘅。咁對我嚟講咧，佢芝麻仔去下一張相可以睇到。我對佢印象最深嘅一個演出啦，因為其實佢都拍過好多劇嘅，即係大家可能好記得呢個《合府統請》啊，係王喜當年大家好記得咩 OK 得啊、金雙銀炒飯嗰個，但係佢係做壞人嘅，即係做唔好嘅角色。跟住仲有我記得有一出叫《天降財神》，係歐陽震華做財神㗎嘛，但係最後海俊傑又係衰人嚟嘅，最後佢仲要係唔知俾嚿金冚咗個喉嚨度之後變咗植物人咁嘅笑片嚟嘅。咁但係咧，佢唔知點解成日都要做壞人，但係呢一出係刑事偵緝檔案啦。呢一出我印象好深，因為背脊得住你嗰個咧就係當年好靚仔嘅陶大宇啦、張大勇啦。咁當年海俊傑係飾演一個同父異母嘅細佬啦，咁佢係孭住個背囊喺外國翻嚟啊流浪咁樣嘅，但係佢個性格就可能鬼仔啲啦，襯翻佢個樣啦。咁但係其實最後嘅結局咧就係佢。即係牽涉咗一單命案，但係佢就冇人相信佢，因為可能佢性格比較即係隨意啊，或者啲人覺得佢冇搭霎，即係鬼仔周圍流浪嗰啲性格，跟住結果就要即係死咗咯喺個劇集裏邊，因為冇人信佢，即係一個好 sad 嘅結局。但係我都即係我好記得呢個角色啦，但佢唔抵啦，同埋佢終於有一次係可以俾佢做個好人咯咁但係咧輾轉即係佢呢個劇之後咧，佢都
即係喺香港嘅演藝圈消失咗好多年嘅，即係佢都上咗搬咗去北京啦，上咗大陸發展，又認識到佢而家個太太啦，佢哋2017年結婚嘅。咁我哋 fast forward 由佢呢個後生嘅好靚仔嘅樣，就去到近年啦。咁其實到近年芝麻仔去下一張相。佢其實而家咧個樣都係咁型嘅，不過當然就成熟咗啦。咁但係佢都係做奸人嘅，即係近幾年嘅劇。咁呢一張相喺《逆天奇案》裏邊嘅一張相啦。咁但係都係即係其實佢喺娛樂圈發展可以好啲，我覺得。即係佢唱歌咁好，冠軍咁嘅 range 啊，即係唱到咁高音，竟然係唔知點解冇捧到，可能華星之後都執笠咁樣啦。跟住。拍戲又唔係俾啲好嘅角色佢做，咁所以不過佢雖然我講到佢咁靚仔啦，咁但係其實佢係咯，其實當年係咪唔興啲 mix 樣嘅，真係唔知點解。但係佢有一樣嘢比較輸蝕少少，佢身高唔係好高咯。係我最近佢有一出戲，我有同媽咪一齊睇嘅，叫《發言人》啦，係同阿馬國明做男主角嘅。咁佢又係做衰人啦。咁但係有一幕我咧同媽咪都睇到笑嘅，因為兩個其實都係眉粗眼大，一樣咁靚仔。咁但係海俊傑係一個壞人嚟嘅，咁佢喺度兇啊馬國明咯，講啲衰嘢。咁但係我媽咪喺度少少笑啦，喺度話：誒佢馬國明好高大㗎，即係你個身高爭咁遠兇佢係爭少少，係咪說服力咁樣咧？即係呢個係佢少少缺點咯，但係其實佢 overall 演技係非常之好啦。佢演奸人咧都咁到肉啦，係啊，同埋最近咧，芝麻仔去下一張相，唔該，就係刑偵12嘅呢個樣咧，其實佢係做一個有精神病嘅殺人犯啊，咁跟住就同阿林保怡喺個坐監咁樣，但係佢呢個樣咧係令到大家好擔心佢，因為其實頭先刑偵12個樣都好地地，頭先 sorry 逆天奇案個樣都好地地，但係呢度咧暴瘦得好緊要啦，即係你見到佢真係皮包骨啊！條頸啊、面珠都凹晒咁，原來咧其實佢拍呢個劇之前咧，佢係患咗一個重病啦，佢都話都住咗好耐醫院，要食好耐淨係流質食物，所以佢都，但係佢好積極咯，因為佢好返之後咧，佢又繼續做 gym 啦、做運動啦，即係佢都對自己嘅病係好，即係好着緊、好積極咁樣，所以見返佢即係。啱啱都唔夠一日前拍嗰條片咧，你見佢都雖然係好擔心佢個情況，但係你見佢都面色紅潤啊，即係好似冇咁皮包骨嘅，佢都自己個身體咧都好返。但係我諗最緊要而家係佢太太咯。咁我哋而家可以睇下佢一家大細張相啦。其實佢都即係係咯，即係呢個係佢太太啦。而家即係我哋都想集氣。希望佢過到呢一關啦，而且小朋友都仲細啊，即係我哋都其實係好即係擔心嘅，我即係睇到佢嗰個神情同把聲。但係佢演藝道路雖然而家都叫做 keep 住有嘢拍啦，但係我都覺得佢從來都冇乜點做過主角啊，唱歌咁好咁好條件都冇大紅過啊，同埋佢都曾經俾杜琪峯去選中去拍過下電影啦，但係硬係就係欠啲運氣，我覺得條件就非常之好，咁所以。係咯，即係我都希望佢好喎。其實都係咯，即係大家可以留言啦。即係除咗頭先芝麻仔講你對呢件事有咩意見啊，可以留下言啦。集氣希望佢順順利利啦，又可以留言啦。或者海俊傑對你有啲咩好深刻嘅印象啊？即係都一種鼓勵同埋一種集氣啦。大家最緊要係正能量，因為佢對自己幾個月前病咗，佢自己都好正能量。即係睇翻啲報道，所以我哋都。而家佢需要佢身邊嘅人需要，都希望可以大家俾多啲正能量佢集氣。冇錯啊嚇，希望嚇無論呢件事係點樣啦，總言之嚇，都希望海俊傑有一個好嘅結果嚇，大步攬過啦嚇，應該係咁講啦嚇，一於係咁話。咁希望大家咧都俾啲鼓勵嘅説話嚇，留言嚇，咁難保。海俊傑第日睇翻雨過天青之後咧，都可以見到咧，大家原來都曾經咧對佢有咁嘅支持咧，咁佢都會開心嘅。咁而家可以做嘅咧就按讚、按分享、按訂閱、按埋訂閱隔離嘅鐘仔，然後撳全部，繼續支持現在就資料呢條 YouTube channel。
同埋我芝麻仔，仲有紫菜女，當然同阿紫菜女咁講啦集氣支持海俊傑我哋會繼續跟進呢件事嘅。而家多謝大家，下一條片見，多謝大家，拜拜。拜拜。